袋地址，唔使憂灣區甄選幫到手。大家好，我係 Kelly。Kelly 今日同大家分享一套我哋萬象郡二期一套開陽景嘅單位。我哋呢套單位主打我哋嘅景觀嚇，你望過去，哇！我哋望到個景觀非常之靚仔，係咪？我哋可以望到山景啦、城市景啦，同埋我哋嘅別墅景啦，係嘛？好開陽，好靚仔啊！嗱，我哋呢套房呢，就係振華路呢邊啦。嗱，我哋振華路即係萬象郡一二期呢度呢，就有車直達我哋嘅香港荃灣太子啦。同埋呢，我哋1蚊雞又可以坐嗰個931去到拱北啦。仲有嗰個 T9 18蚊都可以去到港珠澳大橋珠海口岸嗰邊㗎。咁我哋呢邊呢，佢嘅配套非常之成熟啦，因為佢個餐飲啊各方面應有盡有啊，即係可以滿足你日常所需嘅。同埋呢，我哋10分鐘嘅路程呢，就可以去到鎮中心嘅2大商圈啦，1+1大潤發、雅閣樂車站啦，包括我哋嘅三甲醫院同埋中山溫泉都係10分鐘之內嘅吓。咁我哋而家入去屋度睇下。好嘅，而家我哋嚟到呢個客廳呢個位置啦。咁我哋可以一眼望落嚟就感覺得到好溫馨嘅。呢個客廳呢，佢係佈置咗有沙發啦、茶几啦，同埋電視櫃啦。我哋嘅電視背景牆啦，咁個業主呢，佢就自己精心去設計㗎，同埋自己親自去裝修㗎，所見即所得啦。咁我哋啲餐台啊、櫃啊，所有嘢都係全部大贈送嘅嚇。咁我哋呢啲沙立櫃啊、酒櫃啊呢啲啊，都係全新訂做啊，好靚好實用嘅。咁同埋呢，我哋呢邊呢就係入戶門啦。咁我哋入戶門呢，佢係一個屬於係啲合金門啦，所以比較實用啦。包括佢呢個智能鎖啦，都非常之好嘅。咁我哋呢邊呢，仲有個鞋櫃啦、收納櫃啦，所以呢非常之實用嘅呢間屋。嗱，跟住落嚟有左邊呢邊呢，就係廚房。我哋入到嚟左邊呢邊有個預留咗個雪櫃位啦，同埋呢我哋嘅廚房佢個櫥櫃、吊櫃啊、抽煙機、煤氣爐都已經配好晒噶啦。咁我哋可以拎包入住就得噶啦。嗱，同埋呢我哋呢個星盤呢個位置都有採光窗嘅。咁我哋呢個廚房呢顯得大少少，係因為呢我哋個生活露台係打通咗嘅。睇下我哋洗手間，我哋嘅呢個洗手間呢就係內地人嘅設計嚇，即係因為呢個業主呢就係內地人，所以呢佢設計到個踎廁。咁如果你唔習慣踎廁嘅話，都可以改翻坐廁嘅。好，跟住入嚟我哋睇下休息室呢邊先。跟住鏡頭睇下第一個客房。嗱，我哋第一個客房呢，佢已經有書櫃啦，係咪啊？書台啦，同埋嗰個榻榻米床啦，仲有一個櫃嘅。個景觀都非常之靚仔嘅嚇。好，呢邊係第二個客房。我哋呢個客房呢，嗱都已經係做咗個大衣櫃啦，同樣係榻榻米床。我哋呢邊嘅景觀同樣係一個山景同埋別墅景嘅景觀嚟嘅。嗱，我哋呢啲飄窗呢，全部都係唔納入嗰個產權嗰邊嘅嚇。跟住我哋睇下主人房呢邊。嗱，我哋主人房稍微大好多啦，因為佢已經做咗個大嘅衣櫃啦，同埋呢，我哋呢邊呢都可以放到一個1.5至1.8米嘅大床嘅，可以做到3邊落床位咁樣啦。仲有我哋預留咗個插蘇喺度睇電視嘅啦。嗱，睇下我哋呢個飄窗咧、飄台呢度都比較大嘅。我哋景觀望過去，哇！呢種景觀係好難求嘅，所以呢，呢間屋主打係我哋嘅靚仔景觀，又比較實用啦。3房。嗱，你望下我哋呢個景觀非常之靚仔嘅嚇。咁我哋呢個單位呢，就92方嘅3房2廳1廁，現時售價78萬嘅。如果對呢種景觀感興趣嘅朋友仔呢，記得點我哋嘅關注，私聊 Kelly 帶你過嚟現場了解下。呢期就分享到呢度啦，下期再見。
每天每分每一秒，心似是退潮，冷冰冷清冷風裏，一切漸覺無聊。而細細碎碎那腳步，又似輕煙消失了。片片火花歸向寂寥，醉生醉死醉鄉裏，飄過萬里遙。再思再憶再想你，是誰還作長橋？從灰灰暗暗這角落，步向心窩中的你，搞出的真心。